好啦，開始錄緊啦，攰唔攰啊？攰唔攰啊？一啲都唔攰。先生，講句説話，攰唔攰啊？video record 啊！我講咗睇到噃。好攰啊真係。主角唔可以唔露面啊嘛，係咪？講句嘢先，真係有啲攰，就依句。點解到我做背景嘅時候會呢啲扮呢？係，點聽卡都唔錯啊！你知冇？要掟 juice 嗰種啊！唔係啊，咪整個明顯嗰啲。就係擺喺掟 juice 嗰種。聽到師兄咪講，係講咗，隻身。譬如想我一翻到屋企即刻攞個 video 出嚟，我唔想聽日翻工個老細睇到我入面有呢啲相。應該我揸機吧？導遊，你爽啊喂！好想係抄啲俾你睇下。導遊，我想真係好近啫喂。呢個就係新買嘅 SB78。SB78，你知唔知叫 SB78冇 ？Speed Light 700。換機啦，傑仔。換啦。我 support Canon 嘅，依家揀都係 Canon 嚟㗎。早知我借我 club 嗰個啊，佢真係做 Nikon 啊。點 stop 啊？嚇？點 stop 啊？唔影相多